咧想同大家分享 Yamen 嘅呢一部機啦，咁佢就係叫做 Pentium White 嘅 RF 啦。咁香港咧其實暫時最新都係呢一部嘅，咁但係我知道咧日本嗰邊咧就已經有新 model 嘅機咧，總共有4個 function 啦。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一個導出啦。然之後第二個咧係一個 RF 嘅moisture 嘅，咁第三咧就係一個 EMS 嘅，咁如果記得嘅 EMS 係一個少少微電刺激你嘅皮膚嘅，咁第四個咧就係一個冷凍嘅功能。導出嘅功能嚟講啦，大家可以睇下佢嗰個頭咧，佢係一個螺旋咁樣啦，只係金屬嘅部分咧可以做到導出嘅。即係接住電源嘅話咧，其實嗰個能量啊，嗰個 power 係比較勁啲嘅。佢無線啦，咁所以佢個 RF 咧其實係比較弱㗎。咁唔可以叫做熱咯，只係一個比較溫熱、溫暖，甚至乎係或者係一個微暖嘅一個感覺咯。所以你話如果用呢一個 RF 去做一個提升或者進行瘦面嘅話咧，其實我諗俾到你嗰個效果唔大。如果你買呢部機只係為咗個 RF 同埋瘦面嘅話咧，我諗就呢部機會令你失望嘅。係對導入嗰個效能咧係好咗嘅。咁即係話譬如如果我同樣都係導入同樣嘅 serum， 而用 Hitachi 同呢部嘅話咧，我個人嘅感覺覺得 Yamen 呢一部嘅導入嗰個效能啊，即係時間啊，或者導入嗰個情況咧，係呢部會好啲嘅。佢係每做完 Step 1之後咧，就會自動跳去 Step 2嘅，就比較模糊啲咯。個感覺你要自己 check 住自己睇咯。如果譬如我一路做嘢，一路睇嘢，一路碌嘅話咧，其實就會經常性唔覺意彈咗去下一個 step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 EMS 啦。EMS 咧其實如果大家記得我有另外一個白金滾輪嗰個咧，嗰個就會強好多㗎，喺塊面度嘅感覺咧係直頭彈下電下㗎嘛。呢個都會有少少嗰個感覺嘅，但係就冇咁強烈咯。佢個電流相對係比較弱啲嘅。咁EMS 其實佢最主要咧係刺激你個皮膚啦，同你個細胞啦，咁叫做幫佢做運動，抗衰老啦，即係叫佢喐翻啦。咁同埋就係話會可以瘦面嘅，我就唔覺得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咁呢個冷凍功能咧，其實就都幾快㗎。佢你開機大概3秒至4秒度咧，佢就已經凍嘅。與 Hitachi 相比嘅話咧，佢係凍過 Hitachi 嘅。咁但係對於 Bijuna 嚟講咧，我都係覺得 Bijuna 凍啲嘅。凍嗰個最大嘅效能咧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收毛孔咁簡單咯。我唔會當佢係一個 RF 嘅瘦面機咯，我只係會可以將佢當做一個即係導入比較強嘅導入機咯。如果你話其實我皮膚本身唔係太污糟嘅，淨係主要想保濕嘅啫，咁你可以考慮呢一部嘅，因為始終佢無線啦，即係好似之前我所講 Hitachi 新嗰紮機咧，全部都係有線嘅，有線咧就真係好唔方便嘅，佢係真係叫齊晒咯。但係你又話真係始終當佢係一部 RF 咁用咧，我就唔會咯，唔會係當佢係瘦面嘅機用咯。照舊用翻圓形嘅棉花啦，同埋一啲嘅卸妝水。其實好多人都問我用邊啲導出，咁我自己咧就一般全部都會校晒最高嘅個方向咧，同埋或者嗰個手法咧，其實同之前所講嘅都一樣。你一定要 make sure 嗰個棉花頭係濕晒嘅。我唔會咧就咁就導入咯，我無論如何咧都一定會導出完之後先至要做導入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將皮膚上面啲污糟嘢咧就帶埋入去咯。咁你之後咧就會見到佢呢度自動彈咗去 moisture 嗰邊啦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咗 Skin Advance 嘅，咁佢呢個係一個 jelly toner 嚟㗎，直接上面啦，可以唔用棉花嘅。其實呢個 steps 你用同唔用都得嘅，要感受到個熱同埋要發揮到 RF 咧，你一定要個皮膚夠濕咯。如果你皮膚太乾嘅話咧，咁就一定係冇熱嘅。成部機咧眼啊同埋頸嘅位咧就唔可以用嘅。咁你碌完 RF 之後咧，就會彈咗過去 EMS 嘅。
如果咧你 EMS 揀到最強嘅話咧，你都會喺啲牙啊或者口腔嗰啲位咧就會覺得佢刺激咯。咁其實你最後可以做翻一個凍嗰個凍頭嘅，咁但係當你面上面咧，如果你仲有啲 gel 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你咧揾紙巾抹咗佢先嘅，咁抹咗佢，然之後先至再直接用嗰個凍頭啦。呢部機係唔係防水嘅，咁你可以咧用一啲嘅濕毛巾啦，或者濕紙巾咧，最重要咧濕咗水之後係抹呢一個位嘅，因為佢有啲凹凹凸凸嘅嘢咧，咁變咗嗰啲位你唔可以即係有嘢殘留喺嗰度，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會即係可能有啲漬啊咁樣啦，亦都唔衞生。做完呢部機之後，咁我使唔使再洗面啊，或者點樣咧？其實官方話咧就唔使嘅，我自己個人即係我自己個流程咧，我係一定會過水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只係會用清水啦，可能用條棉巾清水咁樣抹一抹佢。其實之前我揾咗另外一部嘅喺網絡上面，即係叫做一個好勁好爆嘅機啦。咁佢個價錢好貴嘅，7000幾8000蚊。咁我其實揾到地方買嘅喺香港，佢呢部機係日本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同個 supplier 傾完之後咧，佢最後係肯即係當然會賣俾我啦，但係佢有一個條件咧，就係話，喂Twinkle 你唔可以網上面分享喎咁樣，咁我就跟住喺度諗，咁貴買部機又唔可以同大家分享，點解咧？咁我所以最後就冇買到呢部機咯。我唔知道我會唔會係一個損失啦，因為感覺上我試用咗一次，我覺得部機幾好嘅。咁雖然係真係幾貴嘅，7、8千蚊一部，咁但係我又唔知道實質長期用會點樣嘅情況，亦都唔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咁呢個係一個可惜啦。如果下次有機會我喺第二個 channel 度揾到呢部機嘅話呢，我就一定會再同大家分享。